聖誕快樂啊！今日要講嘅陀螺就係呢隻雷霆魔龍啊！咁就雷霆魔龍都出咗3隻啦，因為 Birth 世代又復刻咗一隻，X 世代又復刻咗一隻，咁同埋一隻原版啦。咁當然我哋今日就係講原版嘅。咁原版嘅功能咧，其實喺後面嗰2代都唔多復刻到嘅，我覺得。係啦，首先就拆開啲嘢講下先。係啦，真係要拆開嘅呢隻。咁文章唔特別講啦。咁佢係一隻左迴轉嘅第一隻左迴轉陀螺嘅呢個 Hybrid Wheel System 嘅陀螺啦。咁佢就因為 Hybrid Wheel System 咧，佢唔可以即係搭其他嘅 Hybrid Wheel 啊個舊鐵，咁所以變咗佢有啲特殊嘅功能啦。咁個 Hybrid Wheel 就係魔龍啦，咁就有3條龍喺度進行一個連打咁樣嘅嘢啦。咁佢條龍都幾大條啊，係有助於少少吸收嘅咁樣。跟住雷霆鐵啦，咁就係我呢度個係特別色嘅貼紙啦。咁你見到藍色貼紙同埋紅色貼紙嘅。咁藍色貼紙就係一個龍鯨啦，咁就係進行一個連打嘅，係啦，一個連打嘅。咁紅色嗰個咧就係你見到係龍爪嚟嘅，咁就係進行一個 upper 攻擊嘅，咁就係一個扣殺嘅攻擊啦。咁係啦，咁你見到啦，冚住藍色嘅時候就露出咗嗰個龍爪啦，咁就可以進行呢個好強烈嘅 upper 攻擊啊！咁就係將對手鏟底咁打走啊，係啦。咁跟住如果你係冚紅色咁變，即係露出藍色嘅連打印啦，咁就係變咗係連環攻擊啦。咁可以令到對手嘅持久力被削弱啊。係啦，就係一隻咁樣嘅左迴轉陀螺啊。係啦，咁跟住軸心同底盤就係100同 HF 啦。咁100咁嗰陣時因為90嘅軸心啊，係啦，90軸心啊，咁都係啲限定品啊，嗰啲先有啦，咁所以100都比較低啊，係啦，跟住 HF 啦，就顧名思義 Hope 咧，你見到呢度係有個窿嘅，係啦，反轉睇係有個窿嘅，咁有個窿有咩特別呢？就係持久力會同埋機動力都會好過普通嘅 A， 即係嘅 F 系列嘅底啦，咁但係攻擊力就冇咁勁嘅，相對地係啦，咁個重量係點呢？咁就呢2嚿嘢其實真係一齊磅都得噶啦，係啦，33.7嘅，咁淨係嚿鐵就29.7啦。咁因為魔龍比較大條啦，咁所以嗰個重量都不能太重啦，係啦。咁最後成隻嘢嘅即係嗰個重量係幾多呢？咁下面嗰2件唔專登磅嘅都離不開嗰啲，即係1 gram 0.幾 gram 嘅重量嘅啫，咁成隻係36.3嘅啫。咁36.3係一個咩重量呢？就比較輕啲咯，呢隻雷霆魔龍係啦，比較輕啲咯。咁勁唔勁呢？咁我哋實測下就知㗎啦。好，我哋而家即刻去片。Be brave, be brave, metal fight， 勁爆逐秒在鬥轉。出擊我越強 ，to shoot， 一擊即中是強，看一場激戰爭鬥，發動在台上。勇氣與好勝的心，用實力與敵不退避臨陣，激流汗信心，我也最高分。Be brave, be brave, metal fight， 勁爆逐秒在鬥轉。Be brave, be brave， 一直到擦響。Metal Heart， 全面宇宙將旋動不一樣，合力發揮無惆悵，出擊對戰最囂張，亮光爆轉極中，雷電的衝撞。Be brave, be brave, metal fight， 勁爆逐秒 metal fight。Be brave, be brave, metal fight, lead a fight, metal heart。 One shot 出擊我越強
to shoot， 一擊即中是強，看一場激戰爭鬥發動在台上。勇氣與好勝的心，用實力與敵不退避臨陣，激流汗信心，我有最高分。Be brave, be brave, metal fight， 勁爆逐秒再鬥轉。Be brave, be brave， 一觸動擦響 metal heart。全面宇宙將旋動不一樣，合力發揮無惆悵，出擊對戰最囂張，亮光爆戰極中，雷電的衝撞。好啦，對戰完翻嚟啦，講啲感想啦。咁呢隻雷霆魔龍，我覺得就對應唔同嘅陀螺，其實個 mode 係有唔同嘅，咁冇話邊種勁啲嘅，我覺得。咁講下先啦，咁呢個就係高空扣殺模式啦。咁但係攻擊型會有利啲咯，係啦，就因為兩隻陀螺都係高速嘅情況下咧，撞擊力係雙倍啦。咁其實作為左回轉嘅雷霆魔龍係好容易彈走對手嘅，係啦，好容易鏟走人嘅。咁但係對住啲持久型咧，就因為佢呢個高空扣殺 mode 咧，佢唔夠，即係鏟嗰個威力未必夠，因為佢兜圈嘅時候持久型已經喺中間啦。咁嘅時候咧，佢個威力唔夠，咁就鏟唔走人，咁就等死啦。係啦，咁所以呢個就唔適合攞嚟打持久型嘅，我覺得。咁調翻轉啦，藍色嘅連打 mode 咁就係比較適合攞嚟打持久型多啲嘅，咁因為可以對喺中間嘅對手進行一個連環嘅傷害啊。至於佢打攻擊型就唔太好啦，因為威力真係唔夠，咁就令到啲攻擊型佔晒上風啦。咁軸心就都幾好用嘅，咁底盤就係啦，你見到掘咗嘅，咁本身都幾好用嘅，咁但係掘咗之後呢，佢嗰個攻擊力會下降啦，係啦，持久力可能會好少少嘅，咁唔知啦，咁係啦，佢之後 Burst 世代嗰個 set 底啦，同埋嚟緊呢個星期六嗰隻隕石青龍啊，都係呢類嘅中空底嚟嘅。咁呢類中空底呢，其實掘呢係好必然嘅事啦。咁係啦，咁即係玩青龍，即係嚟緊嗰隻青龍嘅朋友仔就要注意一下啦。咁筆底係會掘得好快嘅，係啦，掘得好快嘅。咁解決嘅方法就有幾個啦。咁一係你買個合身嘅，一係就係攞螺絲批去掘翻大個窿佢咯，係啦。咁雖然呢個真係唔建議大家學嘅，呢兩種真係都唔建議大家學嘅，係啦。咁跟住都冇啊，因為細個試過 set 底，真係有朋友仔即係將啲牙籤接咗入去，諗住掘大個窿，點知係成啲牙籤斷咗，係掹唔翻出嚟嘅。所以記住掘呢啲窿咧，唔好用牙籤，係啦，唔好用牙籤嘅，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咁講翻 X 世代佢同埋 Burst 世代嗰個復刻係點咧？咁 Burst 世代淨係復刻到連打型啦，咁嗰個扣殺型佢就冇復刻到嘅，咁就比較遜色啲啦。咁跟住 X 世代就佢係分開咗兩隻嚟復刻咯。咁但係其實嗰陣時因為都未有 CX 結構啊，如果有 CX 結構咧，分分鐘係已經解決咗呢件事噶啦。咁就係咯，但係佢嗰兩隻嘅威力都麻麻嘅，因為始終都發發地係啦。咁同埋 X 世代嗰隻咧出得太早啦，就中空底都唔等咧就出咗啦，係啦。咁所以都冇辦法咯，係咯。隻雷霆魔龍就係咁啦。作為一隻左回轉嘅陀螺，我覺得雷霆魔龍係唔錯嘅，係啊，真係唔錯嘅本質上。咁但係又未去到大地蒼淵咁樣無敵嘅，係啦。咁就呢個就係各位龍牙嘅 fans 會要注意一下嘅嘢啦。咁好，條片就嚟到呢度啦。咁下次應該會開隻木乃伊先嘅。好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